好，我哋今次講嘅係 Pranayama，都係一個幾個，即係你見佢幾頁紙，然後其實講咗好多嘢嘅一個章節啦。有咩問題啊？因為太多嘢可以講啦，我又想睇下你有咩問題。其實我想講咧，佢後邊嗰度咧講到呼吸，有呼有吸，同埋有 retention， 即係係啦 retention。咁其實佢話 retention 咧係代表唔係閉氣，係 hold 住個 energy。但係其實點樣去感覺到係自己 hold 住？因為你係冇吸冇呼，你點樣可以感覺入邊係有 energy 咧？因為我自己咧就覺得我一唔吸唔呼咧，我覺得我自己似一個係開始慢慢漏緊氣嘅氣球啊。嗯。咁就所以話佢 hold 住個 energy 係點為之係 hold 住個 energy 咧？所以變句就係話，Guruji喺個章節入邊有提到好重要嘅一樣嘢，就係話唔係 Guruji講，係阿 Patanjali 講，就係話你一定要有 asana 嘅一個 master 嘅嗰個狀態之後，你再揾一個 guru introduce 你學 pranayama。係啦，如果唔係就會停咗喺度，就係我 hold 住個氣個意思乜嘢係咩意思咧？又或者再將你上個禮拜問過嘅問題，就係話我見到我練習嘅時候，我好多嘢諗。咁其實呢個係一個好 positive 嘅嘢，就係你見到呢樣嘢。有好多人都會已經慣咗自己成日好多嘢諗啦，然後不停跟住自己諗嘅嘢去追逐啦嚇。我見到哇，明明練緊呢樣嘢，點解我入邊另外一嚿嘢喺度諗緊嘢嘅咧？呢個就係話我開始明白，我入邊有好多個 faculty， 我有好多個唔同嘅部門啊，喺度令到我 function 成為一個人喺呢個地球嗰度生存。即係唔係純粹係話我讀書我要令到我 IQ 好勁，我要令到我記憶力好勁，分析能力好勁。即係呢啲就係一啲比較後代啲明白啦。譬如如果喺幾千年前嘅嗰啲聖人講你聽就係，我哋入邊係點樣 function， 又係你 asana 練習入邊你能夠明白乜嘢係我個 mind， 我個 mind 就成日喺度 check check 嗰個，定乜嘢係我個 intelligence。我開始我個 mind 停咗唔講嘢，我嘅 intelligence 開始同我分析啦。直線歪咗 up 定係 down？ 呢個係我訓練緊我個智慧有分析能力嘅嗰個狀態。所以喺 asana 練習入邊，我哋講 alignment 係喺度訓練你個 intelligence 有分析能力，有 discernment 呢一個 power。如果你有經過 asana 入邊，令到自己喺呢方面清楚之後，你就唔會有你頭先嗰個問題㗎啦。就係話，我一見到我自己閉氣嘅時候，我就會漏氣啊。因為你已經好清楚我個身軀嗰個狀態個穩定性。即係你哋成日上堂都有講，你要令到你嘅身體進入一個好穩定嘅狀態。當呢個穩定性嘅狀態變得越嚟越清楚嘅時候，你就唔會有嗰個漏氣嗰個狀態㗎。就係我個身體已經變得好 stable， 同埋我個 being 或者我個 sensitivity 能夠明白乜嘢叫做好 stable， 因為我 experience 過啊嘛喺個 asana 入邊。我唔會喺練習 pranayama 嘅時候先又走去練個asana 要好 stable。咁所以你就會見到原來我 asana 要去到嗰個經常好 stable 嘅狀態。去到我 pranayama 嘅時候就唔使講，我個身體已經知道乜嘢叫好 stable。若意嘅人已經喺度一個殼，然後我個神就可以入去明白我個吸氣同呼氣一個 energy 嘅交流，而唔係我哋成日以為嗰度即係嗰個氣咯。OK， 即係如果Guruji入邊都有講就係 prana 同埋個 consciousness 係孖生兄弟咁樣。咩意思？當我個身體要去到進入一個好穩定嘅狀態，我先會明白乜嘢叫做 consciousness 意識，然後乜嘢係個 prana， 而佢哋係一個孖生兄弟，其實佢哋成日一齊㗎。然後 Guruji 有講過其他經典啦 Upavissa。另外個書就係話佢哋係同步嘅，就係話我個意識流動同我個 prana 嘅流動
係幾乎係一個等號。只不過 prana 係宇宙嘅開端，即係頭個章節一開始就係話你所有嘢都係個 prana 形成嗰個生命力啊，或者維係一啲 energy 嘅流動。你成個宇宙都係講緊呢樣嘢嘛，包括呢個地球上邊。就算佢講話 electric 對呢個都好近代㗎啦，以前冇電㗎嘛，而家有電咁樣。即係原始人嘅嗰個年代冇電，去到近代先有電咁嘛。哦，原來電都係一個 prana 嘅一樣嘢，就係話，只不過人將呢個pranic energy 變成形象化，變成列電流，可以喺呢個年代嗰度用到。只不過佢都係一個，佢都係 prana 嘅其中一種。咁所以就係當我哋必須要喺 asana 嗰度雕琢自己入邊有幾多個 faculty。然後我個 observation 可以利用佢哋嘅時候，呼吸係需要有呼吸練習，需要我哋有好多個觀察力啊。Guruji 喺個章節入邊都有講，佢有講話個呼吸有分呢一個係 Patanjali 講，然後 Guruji 再好 detail 咁樣講啦。個練習者本身，佢唔係淨係要咁一個嘢，而係就我吸咗落去，我仲會 feel 到佢個空間，我仲 feel 到佢個 texture， 我仲會 feel 到佢個 distribution， 然後先至再計 numbers， 即係計緊幾多下幾多成嗰個呼吸，即係喺計要幾多下呼吸，或者我要吸幾多秒呼幾多秒嘅嗰之前嗰個練習者，原來佢要對個呼吸有一個好 subtle 嘅感知，先可以再去到 numbers 㗎。但我哋好多時就冇前面嗰嚿一嘢就去到數幾多個秒，hold 幾耐呼吸，數幾多下咁樣嗰樣嘢。即係其實你對呢樣嘢個質地或者個認知感覺都好低嘅時候，我就已經叫自己要 hold 幾多秒，咁你咪跳咗個 step。咁然後就幾時先可以 feel 到個呼吸個 quality，或者佢個 distribution， 或者佢個空間感幾時有啊？其實都係由 asana 嗰度開始。你喺 asana 入邊成日都講，你點樣去建構你個身體，令到你個身體改變佢嘅形狀，令到個呼吸可以去唔同嘅身體部分。都話如果你三角式做右邊，三角式做左邊，個呼吸去咗邊邊身體多啲少啲，呢啲都係一個對呼吸嘅認知嚟㗎。對呼吸嗰個 distribution 嘅認知，但問題我連呢個認知都冇，然後我就要自己去 hold 住個呼吸唔知幾多秒，呢個就係跳級咁樣練習啊嘛。你個 container 都唔可以收咁大個 walk 數入去，然後你就叫佢 hold 住個 walk 數啦。你一係你係爆燈啦，一係你就唔知自己喺度做緊啲乜咯。咁個書都有講㗎，pranayama可以 serve 你。令到你變成好哇 connect to 你個 soul inside out 嗰啲嘢，同時間佢可以 cue 你。咁所以就係話我有幾認真，真係想要知道個 pranayama 究竟發生咩事。咁 go back to 你個問題啦，你覺得你 hold 住個呼吸，又好似流緊氣咁。但 Guruji 講就係 kumbhaka， 即係我個人個 energy， 我個身體，我個 mind， 我個 intelligence alive 撲喺同一個existent 嗰個空間，呢個就係 kumbhaka。唔係個你個諗啊諗呢度諗嗰度嘅嗰個狀態，你就梗係覺得你流緊氣啦。咁所以我 as 一個 practitioner， 我可唔可以觀照自己？我個 self 可唔可以觀照自己個狀態係咪喺同一條線上邊？我個身體撲脊柱頭頂一個直線，去到我啖氣入咗去，個氣係會繼續喐噶嘛？點我可以用我 asana 嘅練習去停，或者 asana 嘅控制去 keep 我個 mind 喺個身體，去到我個 intelligence 分析到我有冇偏咗去邊一度，全部撲咁樣喺同一個 alignment 嘅時候，嗰下就係我停住呼吸嘅嗰下。停住呼吸唔係個氣停咗喺度㗎。個氣繼續流走，but 你個 container is so stable， then 你就係同個宇宙個 energy 咁樣嘅一個交流，頂嗰刻嘅空白卡，
就係我有冇嗰個意志，我有冇嗰個智咯 consciousness。你問我，你繼續喺 asana 入邊嘅琢磨咧，會慢慢令到你帶你好近pranayama 個明白嘅。你會突然間我就明佢講乜。如果我仍然都有好多嘅 question 嘅時候 ，those questions are good。嗰個 question 都係話俾你聽，呢個就係我同 pranayama 嘅距離。我都話我自己屋企嗰個呢個書咧，係我20年前買咗㗎。我20年前睇咗嗰個章節，我有寫日期喺度，我睇咗咯。我好記得我20年前喺度就，你冇感覺㗎，好有距離嗰個文章。去到今日嘅我可以話你聽嗰個距離，等我見到我自己有近咗。但係咪等於我做到阿 Guruji 講嗰個境界咧？我都覺得係有距離嘅，只不過就係我見到自己冇做到嘅地方啦。不如話，所以我可以話你聽，撐幾遠咯？即係下下係咪我練 pranayama 都去到呢個境界？唔係，耐唔耐有時有。但要個人可以係嗰個空白卡，而唔係我好耐以前以為就 hold 住到係我停到幾多秒啊咁樣，或者啲人學潛水就我係停到22分唔知幾多秒啊咁樣。等嗰個人嗰個意識同埋個 mind 嗰個狀態唔係嗰樣嘢嚟㗎嘛。你為停而停㗎。pranayama 入邊個空白卡或者嗰個吸氣之後嘅停頓，或者呼氣之後嘅停頓。都係個書有講㗎啦，佢就係話同你本身自己入邊個 soul 同宇宙點樣拉得越嚟越近啊嘛。吸氣嘅時候，你係將個宇宙嘅能量走入去你個身體，膨脹個 physical body。當個身體被呢個宇宙嘅 energy 膨脹咗入邊之後咧，我個靈魂就可以同嗰個身體嘅軀殼。因為有呢個空間，所以可以有聯繫。我個靈魂可以聯繫我呢個軀殼。但當我呼氣嘅時候，我由入邊嘅身體吹出嚟嘅嘢，除咗係 detox 個身體之外，就係我本身個 individual 個 prana merge with 個 universe 個 energy。So I learn to surrender。原來我係咁少㗎。So 成個 inhale in 吸氣同呼氣嘅嗰個概念喺瑜伽講嗰樣嘢咧，係唔係淨係吸同呼？係我點樣同我呢一個咁細嘅 B 型同呢個宇宙一個聯繫？每一刻吸氣係個靈魂同個身體嘅連接，呼氣係我個小我點樣明白我有幾咁渺小嘅一個 understanding。就係咁樣，好遙遠啊！唔係好遙遠，而係對於我嚟講係好 beautiful。唔係，即係我意思，我同頭先老師你講嗰啲嘢，好似好遙遠，未有觸碰咁個感覺。所以我個答案都好多時都係話你多啲去接近呢個 nature， 多啲睇出日出日落。總之多啲同個 nature connect， 等嗰啲嘢就會 slowly come。又或者好簡單，就係每一次我嚼啖飯，嚼耐啲先吞，都會誘發我哋個 senses 去感知當下嘅每一樣嘢咯。我哋個急速嘅生活令到我哋將每一樣嘢 take it for granted。即係你覺得你呢刻嗰啖飯日日都係咁食㗎啦，唔係 take it for granted。咁你一定有得食嘅咩？你可以冇得食嘅喎。呢個地球嘅另外一個角落有人冇飯食嘅。咁所以如果你係咪要去到冇飯食嗰下，你先會覺得呢一啖飯有幾好味，有幾值得你去多謝咧？我哋唔會㗎。我哋都係會嗌到會啊，嗌多啲啊，食唔晒唔緊要啦，嗰個狀態咁嘛。因為我哋太多，所以 simplify 你嘅生活，
將最簡單嘅嘢變得學識得點樣啊！多謝啊！我有呢樣嘢，原來一啲都唔簡單，要自己去發掘咯。係，即係有時好似去到簡單就係哇！我呢一刻生命嘅呢一步，我可以坐喺度講呢啲嘢，都係好值得多謝。點去到多啲咁樣嘅即係好老土咁，好似好感恩咁樣嗰啲嘢咧，而係話我哋有幾經常唔做呢樣嘢，覺得全部嘢都係實有嘅咯。即好似話Covid 之後個個都走去嗌外賣㗎啦。我幾時你可以真係自己煮呢啲嘢食？就算好難食，都係一個 experience。哎呀，我咁樣煮到好鬼難食啊！我哋好多時候，哎呀煮到咁難食，唔好嘥時間啦，嗌外賣啦。咁你個生活個 experience 喺邊度？乜嘢叫做 live 你個 life？就係有時煮得唔好食都係咁好難食啊！咁樣都係可以好值得我哋記得。哎呀，原來咁樣煮係好難食。哎呀，阿邊個整咗啲嘢食好難食啊！或者邊個整咗啲好好食喎？你點樣整㗎？即係如果大家走埋一齊，係大家分享生活嘅一個狀態，而唔係快啲啦，全部都快啲啦咁樣。呢個唔使洗啊，做即係可唔可以少啲呢啲嘢？多啲 interaction， 多啲生活啊！點樣即係煮一餐飯，其實你真係要煮得好好味，真係要2個鐘㗎，係咪？即刻大家都 But live， 你要生活，你要煮得好好食，你係要時間㗎，唔係淨係倒啲嘢落個肚嗰度。但我哋即係佢住喺城市入邊，你話要用2個鐘煮餐飯，大家都覺得兩眼反到上天靈蓋咁樣咧，覺得係嘥時間。唔係咯？你問我，好值得生活，好值得我哋1個禮拜起碼一餐，慢慢煮俾自己或者屋企人食。點解唔值得？點解全1個禮拜7日都係要趕啊？趕完未啊？我真係想問你。所以就有啲人又話我又胃痛啊，我又咩啊成啊，咁你問下你個生活入邊有幾時停落嚟做啲嘢係滋養你自己嘅，而唔好趕啊，變成一個習慣。因為個個都趕，我唔趕，我好似我好唔 normal 咁樣喎，我都一齊趕啊咁樣。咁呢個就係冇意識。由生活上面冇意識去到呼吸，同你講你要閉氣嘅時候，你就一嚿硬嘢咁樣去知道嗰樣嘢，你唔會知㗎。點樣生活食，點樣食嗰啖飯都唔知，你點會知點樣做 pranayama 咧？即係用又再套用姑之成日都講，連眼見到嘅嘢我都控制唔到，日常生活其他嘢我都比較求其嘅時候，我點會明白個呼吸嗰個好 detail 嗰啲嘢？我連煮餐飯俾自己我都覺得嘥時間，你點會有耐性去明白嗰個呼吸應該係一個點樣嘅狀態？即係我而家話你隻手咁樣，你 feel 唔到個呼吸啊？係咪？你嘅手係 feel 到個氣㗎，你喐嘅時候你 feel 到個氣喺度喐㗎，爭在你有冇 develop 呢個 sense 啫嘛？點會冇嘅？你手點會 feel 唔到嗰度氣咧？有喺度㗎嘛佢。I don't care。咁所以就去到我呼吸，點解我閉氣嘅時候空白卡？我唔知講乜，或者我 feel 唔到。OK， 仲有啲咩？仲一啲比較想要問嘅問題，我都話因為個文章入邊好多嘢講。其他人呢個都會呢個 pranayama 呢個章節都會係我 teacher training 入邊一定要啲 trainee 讀嘅一個 article 嚟，所以呢個文章係比較 informative， 同時間有好多 background 上面嘅嘢去知道。有一個段比較得意就係 It doesn't require extraordinary intelligence to be honest, but to be dishonest, how cleverly we have to use our brain. Life has been made complex
on account of our behavior. But truth is simple. Hence, life can become simple. To bring back the complexity of mind to simplicity is the aim of yoga. And that simplicity comes by the practice of pranayama. 呢個都會係我好中意 呢個係我會 highlight 嘅一個部分啊。Simplicity 就會頭先我講生活，我點樣可以變得簡單啲？即係2個鐘煮餐飯，其實係令到生活變得簡單啲嘅一個步驟嚟㗎，就唔係我哋覺得 simple 啲就係嗌外賣，係啦。That's it. Thank you. See you next week.